咁我今日咧就係咁，我而家就係想拍翻一段，就係想問翻大家啦，就想我拍啲咩片啦。咁因為最近咧我都好得閒啦，咁因為下個禮拜一開始學校就放12點半啦，係啦，咁跟住7月4就放榜啦，跟住7月7、7月8就去註冊，所以就都比較得閒啦，所以就想問翻大家想我拍啲咩片咯，咁係啦。咁係啦，咁係咯，咁如果大家諗到嘅話，就可以喺下面嗰個 question box 嗰度就問翻，即係打翻出嚟啦，即係話想我拍啲咩片啦，跟住就喺下面留 comment 係啦，咁咁其實我而家整緊狗水嘅，跟住又整緊，因為我而家諗住整多啲啦，但問題係咧，我整嘅途中咧，我先發現原來自己冇咁多盒咧，係咯，因為我已經係剩翻一個盒，跟住攞嚟裝咗嗰嚿黃色噶啦，跟住啱啱咧我又 po 上 IG 嗰嚿藍色啦，係咯，所以我係完全唔知點算好咯，係啊，咁跟住而家整咗一個紫紅色啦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就整緊好多 soft 膠，咁我諗住遲啲就 sell 多啲啦，咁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咯？如果嗰啲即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同我講翻啦，咁我就可以 sell 多啲出嚟咯。Oh sorry，咁係啦，係啦，咁就想大家。即係總之就呢條片就係主要係想即係想同大家講翻啦，即係大家想問翻你哋想我拍啲咩片啦。雖然我而家嗰啲訂閱嗰啲即係只係我訂閱得多人，但係冇咁多人訂閱我係咯，所以就希望大家就即係多啲去睇我啲片啦，跟住就like 我啲片，同埋就subscribe 我啦，係啦，黐線咯，係咁讀都讀唔到個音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啦，係咁樣做啦。咁係啦，我而家整緊，咁係啦，咁同埋 IG 我都會係想大家去follow 啦，多啲 follow 我，跟住係啦，就係咁，係啦，咁就。希望大家係多啲 follow 我啦，係啦，跟住就之後我會搞一個300人嘅 follow 啦片，唔係 follow 片之前 follow 嘅嗰啲嘅嘢啦，所以就希望大家就真係多啲去 follow 我咯，真心係咯，係啦，啱啱都有個 friend 同我講話，啱啱 like 咗呢啲片啦，你講啲嘢真係好好笑咁樣，係啦，咁我都我 O 咗嘴咯，係咯。我唔講，佢講啲嘢有咩咁好笑咧？係咪？咁係啦，唉，好攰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希望大家會去即係總之就係多啲同我講想我拍啲咩片啦，係咯，同埋我都會整多啲，即係研究多啲嘅鬼水啦，即係俾大家去即係玩啦，係啦，搣下佢嗰啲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我今段嘅 video 係咁得啦，係啦，拜拜。